大家，我想問你咧，食咗我哋嘅虎乳靈芝咧，嗱，你本身我啱啱聽到係有啲咳或者係瞓得唔係太好嘅，以前個現狀係點㗎？即係阿滿姐咧就見到我咳咗好多耐，咁咧佢就買咗嚟叫我試，咁咧佢叫我攞杯水就飲咗4粒，咁咧4個鐘飲咗之後咧，覺得咧個喉管咧就舒服咗好多，唔會話乜嘢。咁你隔咗4個鐘頭又食4粒，我一日咧就食咗12粒，咁咧就瞓到覺，本身咧就直情瞓唔到覺，夜晚係咳㗎啦。咁咧我就開始食虎子靈芝啦。我啲朋友咧就見我2日嘅面色啊好咗好多，就係叫我你咁樣，我話我食咗呢個。另外有個契妹。佢個侄女咧就係哮喘嘅，就成日1個禮拜咧就去一次，去醫院住2、3日咧冇辦法啦。咁佢寄佢就食咗3日，佢就話俾個姑姐聽，佢日日咧9點鐘起身咧要咳到11點嘅，咳咗先至可以出門口。佢食咗虎子靈芝之後咧3日咧冇咳過，就話俾姑姐你救咗我命，咁你可唔可以再寄虎子靈芝寄上大陸俾我啦？咁我咧就食咗好精神，所有朋友咧就見到我訂咧5盒、4盒、10盒咁啦，因為我開咗2個戶口已經賣晒佢，我買咗幾乎50盒啦。你而家食咗虎乳靈芝個身體係咪精神好多，個個都冇咳啦？瞓得好。咳係幾辛苦，瞓唔着更加辛苦。因為成日咳，夜晚瞓覺啦，好難瞓，直到凌晨之後先有機會瞓覺。咁你繼續幫人啦喎！我而家幫人。我攞你呢個錄音咧，會發俾有需要嘅人嘅，有緣人就會收到你㗎啦。多謝。咁多謝梁太，多謝晒，唔該晒。